同上次一樣都係嗰啲 probability 啫，都係依嚿嘢，記住依嚿嘢，某件事會發生嘅概率咧，就係將分子咧就擺嗰件事有嘅可能性有幾多個 over 翻所有可能性，係啦，好，都係嗰啲啫，咁就試下溫書做下識仔啦，好。第一個佢話擲兩粒色，咁之後咧 A part 嘅列晒出嚟，好，先啦，點樣列好啊？用啲咩列出嚟好啊？佢話擲兩粒色要，係啦，今日畫嗰個表出嚟，係啦，畫咗個表出嚟，係啦，一。6，係啦，寫晒隻啲啊，寫咁大隻冇位寫啊，係啊，係啦，但係今次咧，佢話要嗰個係出嚟嘅可能性，擲兩粒色出嚟可能性，咁我哋點樣寫咧？今次我哋咁樣寫，括住好似寫坐標咁樣，呢度11，呢度12，呢度13，呢度14，呢度15，呢度16，係啦，好似寫坐標咁樣寫，咁啊寫晒36個佢，係啦。唔好寫錯啊！唔好寫錯啊！乜嘢要括弧啊？係啊，等你方便啲睇到，唔好等人黐咗條邊界咁樣咧，係啦，括住佢好睇啲。係啦，咁就寫晒啦，好嘢。係啦。啊，呢個有少少嘥時間嘅，不過我哋都叫寫晒啦。好啦。好。寫晒未啊？寫晒未啊？寫晒未啊 ，Kelly？好啦，寫晒，好啦，到。我哋啱啱開始上緊嘅。你想佢坐你隔離你坐？冇所謂啦，佢決定啦。你自己決定啦，我擺足咗你先決定。我哋啱啱開始緊，係啦，你睇住。記唔記得上個禮拜嗰啲嘢？記得嘅。係啦，依個 table 咁樣畫出。好啦，繼續。好，到 B part probability 要 less than 10。好 ，Kelly， 分母擺幾多？probability 係啊 ，B part 分母擺幾多先？總共有幾多可能性？係啦，分母擺36。好啦，分子 B 有幾多個加埋係細過10嘅咧？有幾多加埋係細過10嘅咧？13，數錯係13個邊有可能執到？A 係21。幾多個 Kelly 數到？哦，因為咧上堂佢冇個 A part 啊嘛，咁你畫嗰陣咧，你入邊寫啲咩都得，但係佢今次咧，
佢又話要擇兩個色嘅你淨係做 possible 做 outcome，上面啦，咁我哋就要對翻住寫啦。聽我諗。即係如果佢冇 A part，你就可以入邊自咗。即係呢個係啦，啱啦，30個，係啦。因為呢度1、2、3、4、5、6咧，呢6個咧係大過10嘅，或者等於10，咁所以最後就36咁就得。好，跟住約揀就5 over 6。啊，到 C part。啊，今次咧佢唔係話 less than，佢係 log greater than 啫。啊，多啦。log greater than 同 less than 有咩分別啊？係啦，啱啦。咁所以下面呢個分母擺咩先？咁分子咧13啊？咁我應該係分子B part 都30啦。但係佢不大於加埋。哦。係啦，33個，咁就約揀啦，咁就11 over 12嚟嘅。啱啦，就係呢個咧。好啦，再提多一樣嘢。提多一樣嘢啊！你計出嚟嗰個 probability 計出嚟嘅答案要大過等於0或者細過等於1㗎。要喺呢個範圍之內啊！唔喺呢個範圍就計錯㗎啦。而家有6張咁嘅卡，就寫晒數字喺上面啦。咁而家咧就喺呢度抽2張卡出嚟，咁係一張接住一張咁抽，但就唔擺翻落去嘅。咁就問你啦，咁佢嗰啲卡咧個抽出嚟之後要睇下先，只有一張卡抽出嚟要係單數，係啦，好啦。咁樣咧，佢有個 hint 俾你啦，佢話要寫晒所有 possible outcome，即係又要好似啱啱咁啦，畫個表出嚟啦。係啦，等我攞翻間尺，攞翻漂亮嘅間尺畫好佢先。係啦。好啦，咁之後咧就寫翻下2、3、5、8、10、11，跟住之後打橫又係咁話啦，2、3、5、8、10。要話10年。11，好啦，好嘢，畫晒。雖然畫得有啲核突啊。唔好攞我同個表去比唔同啊。好啦，咁但係嗱，要留意一樣嘢啊，唔好寫嘢入去住啊，因為佢係一張接住一張，佢唔replace 即係譬如抽咗張2出嚟，下一次抽咧冇可能抽到張2㗎啦，咁所以呢個揀係冇可能嘅，呢個揀冇可能㗎嘛。咁其他都一樣啦，抽完張3唔會再有3㗎嘛，咁所以我哋可以咁樣打斜一下咁樣畫晒嘅啫。哎呀，畫得有啲核突。咩意思？因為成個表都交叉咁嘅樣已經搞。我畫得有啲核突，應該係依一個揀唔要啊，3唔要，5唔要啊。哦咁樣啊好核突啊！你打字都畫錯。係咯。我冇按比例啊嘛，即係依6個揀係唔要㗎，因為冇可能抽到㗎。係啦，咁我哋之後先再填其他格仔。好啦，咁因為咧，睇下先，好啦。係啦，因為咧，佢問你嘅 probability 係抽到得一張卡係單數，即係另外一張卡係要雙數。咁我哋就直接數，睇下邊個揀符合到佢嘅條件，跟住我哋擺個 tick 落去咁就得㗎啦。好啦，譬如呢度第一張抽到3，第二張抽到2，咁咪得一張單數啦，啱啦。呢個都係啦，一張5，一張2，啱啦。跟住呢個8同2兩個都係雙數，所以唔啱啦，咁就唔寫嘢落去啦。跟住之後12都唔係啦，11、2呢個係啦。
咁樣剔翻佢哋，跟住呢度一個5一個3兩個都係單數咁就唔得啦，因為佢話要淨 only one 啊，就係得一張啊。咁之後再睇啦，300係啦，30都係啦。其實唔係剔晒單數都得，咩啊？淨係剔單數。唔係啦，如果兩個都係單數咁都唔得噶嘛，佢話就係得一張嘛，因為係啦，一個單一個雙啊要，咁所以呢個都係啦，呢個都係，跟住之後呢個都係啦。做咩事啊？剛才好亂啫。哦，你畫得唔靚啫你。話咁叫靚，好靚過你嗰個先啦。我覺得車厘嗰個靚啲。係咯。好多味㗎。咁有用咩？喂，快啲數，數完未啊？電腦你？識晒。有幾多個啊？你數到？18個啊？係啦，應該有18個嘅，啱啦。咁所以答翻去啦，個 probability 咧就 only one。淨係要一張單數啊，即係一張單一張雙啊，咁所以你會聽到18個，好啦。好，啱啱我聽到係內容好大聲話18，嗱，咁樣分母咧內容36啊，梗係唔係36啦，要扣埋。係啦，我哋有幾多個格係冇可能6個扣。真係30個。係啊，6個晒都係啦，30先啱嘛。嗱，依個位個分母嗰度就係要留意翻啦，要減翻依6個唔會重複㗎，依6個係啦，要減翻佢哋係啦，就係咁樣，跟住就揀今日9，拜拜。咁唔好爬3啦，咁就完啦。呢度要留意翻幾時要查咗依啲重複位，幾時唔使查，係啦，睇翻題目再決定下。抄完未 K？ 抄晒啦嘛？抄完未仲啊 OK， 好，去後面個表畫下間尺畫啦。真係咁間。好啦，後面好啦，而家佢話有人咧就擲飛鏢，有冇玩過飛鏢啊？但係點解飛鏢係閃電型嘅？你而家歧視佢啊？係咪用 Word 檔？咁而家佢話有個圓形咁嘅飛鏢板咁啊飛過去啦。好啦，之後佢又話啦，佢呢個出面佢有兩個一樣嘅，佢有兩個一樣嘅圓形，一個細啲，一個大啲。好啦，大啲嗰個嘅 radius 咧就12，即係由中間呢點啦，到去側邊呢個位咧係12。好啦，跟住細啲嗰個咧就由依度到依度咧就2嚟嘅，係啊，出面就12，呢度2啊。係咪真係半徑？係啊，半徑嘅半徑啱啊。我諗就諗到。哦，佢寫錯咗，中文嗰度寫錯咗，半徑。係啊，半徑先啱。好啦，咁之後 A part 佢就問你揾翻 shaded region。係啊，即係油咗顏色嘅位係個面積係幾多？好啦，睇下先佢話，好啦，嗱幅圖咧有啲核突啊！佢所謂油咗顏色嘅位咧，應該係出面呢個啊，出面呢個啊，出面呢個，佢話油咗顏色係出面一個啊。咁所以我哋將大啲嘅圓形嘅面積減翻細啲嘅圓形嘅面積啊，係啦，好 A part 個 area 咧。出面嗰個進落圓形面積係咩啊？係啦，啱啦，拋意思。我都唔肯定，我都唔記得。好啦，
咁就減翻細啲嗰個，大減細，咁就剩翻嗰啲位啦。咁所以呢度144派就減4派就等於140派，咁就寫翻個單位就 cm square 啦。好，到 B part 嗱 B part，咁而家佢話啦，佢擲兩個飛鏢過去，咁之後咧就話啦，揾 probability，嗰兩個都擲中咗，佢叫 shaded region 啦，係啦，第一個就係咁樣問，係啦，即係 probability。好啦，咁我哋又係用個表去諗下啦。咁佢其實得兩個可能性嘅啫，佢擲呢個表，一係就擲中中間呢個細嘅圓圈，一係就擲中出面呢個 shaded region 啊嘛。係啦，假設佢係掟中咗啊，佢冇掟咗去呢度，冇掟咗去呢度。兩個都擲中一下。唔係，即係話擲一個嗰陣啦，一係擲中呢個，一係擲中出面嘅啫。咁所以我哋寫選擇嗰陣，一個就係 shaded region 啦，另外一個就係唔係 shaded region， 即係中間嗰個圓形啦。佢得依兩個可能性啫。咁因為佢而家擲兩個，所以依度一邊，另外依度又一個。歧視擲唔晒嗰啲人。好啦，咁而家佢問兩支標都要中咗嗰個 shaded region， 即係佢問緊你呢個揀個 probability 係幾多啦？好啦，睇下先。咩啊？做咩？好啦，首先我哋決定咗佢第一次擲中要擲中呢個 shaded region 個 probability 係幾多？咁我哋只要將佢呢個 shaded region 嘅 area over 翻成個 area， 咁就係佢擲中 shaded region 嘅 probability 啦。咁下面嗰個就係144派嚟嘅。但呢個只係佢擲中咗一次擲到佢啫，佢而家要擲兩次，咁所以我哋將呢個2次咗佢就得啦。改翻嚇，唔用呢個表。又畫。係畫樹圖。咁樣樹圖。呢度第一次一係就擲中咗 shaded region， 一係就擲唔中 shaded region 啦。我當時咧全翻文字啦。第二次擲中 shaded region， 擲唔中都唔計分嘅，梗係唔好寫咁靚啦，自己睇得明就得啦。好亂啊！擲中，擲唔中，擲中，擲唔中，擲中，擲唔中，係咪先？係啦，擲中，擲唔中，好啦。係咯，封住佢把口先。咁之後咧，好啦，咁擲中嘅 probability 我哋啱啱寫咗啦，係呢一個啦。咁所以如果佢下次再擲中，都係呢一個 probability。咁所以如果唔擲中嘅話，我哋點樣計咧？我哋只要將佢倒翻轉，一減翻呢嚿咁嘅嘢，咁就係佢唔擲中嘅可能性啦。咁其他嗰啲位都係㗎啦。如果剔嗰個位咧，就係呢個數字啦；交叉嗰位就係呢一嚿咁嘅括號。好啦，咁所以佢而家話咧，佢要兩次都擲中啊嘛。咁所以佢即係要依度㗎咯喎，佢要依度喎，擲中一次，擲中兩次，係啦。咁佢要連續咁樣擲中兩次，我哋只要將佢乘埋佢咁就得啦。咁所以將呢個數字2次咗佢，係啦。咁之後就撳下你哋嘅計數機，咁就撳下個數字係幾多啦。咁你淨係估發呢個舊年啱啱準備嚟過你公司嘅呢啲㗎？哎呀，你淨係撳140除144啊！大家都有派喺度，可以而家撳咗。你重新撳啊！重新撳啊！140先，2次咗佢，2次咗。係
分咗有冇分咗？咁大咩？ 1、2、2、5，好 thank you，係啦，就係呢個數，係啦。好，到第二 part，佢話淨係only one part。佢話淨係要一個擲中啊嘛。佢話淨係要一個擲中嘅話咧，咁即係要依度啦。第一次擲中，第二次擲唔中，又或者第一次擲唔中，第二次擲中，要依兩個啦。同啱啱一樣，因為佢而家擲緊兩次嘛，佢係同時咁樣順住佢咧，咁就將依個乘依個，咁就會計到依個啦。咁而家一樣，將依個乘依個位，再同埋依個乘依個位，將依兩個可能性咧加埋佢就得啦。嗱，點解係加埋佢咧？因為佢係兩次唔同嘅事啊。第一次依個咧係擲中，擲唔中，依個擲唔中，擲中，兩個可能性嚟嘅。咁我哋只要將依兩個可能性嘅 probability 加埋佢咧，就係總共佢有幾多總共嘅可能性啦。所以我哋分開計，首先呢個先擲唔中，就乘埋佢，咪擲中咗再乘埋佢擲唔中，就再加翻佢擲唔中，之後下一次再擲翻中，乘埋佢哋。咁之後就撳下計數機咁就得㗎啦。好，有邊個撳好咗啊？有冇邊個咁叻撳好咗啊？我轉咗。我用8嚟做飛。計到幾多內容？好，撳快啲啊！我都唔知喎。係咪啊？將呢個數乘2咁得咯。撳好未啊？有冇撳好？係咪咧？幾好唔知男仔撳咗呢個數啊！我唔知啊，應該錯。係啦。好叻。內容係咪撳到呢個數啊？係啦，啱啦，咁即係啱啦。係啦，撳到呢個數啊。好，繼續。佢話而家有個兩位數，咁佢咧啲數值就佢每個位個10位或者個位咧都可以係2、3、7求其一個，但係嗰兩個位咧就唔會一樣。咁我問你呢個數字係 prime number 嘅可能性，好啦。咁我哋只要數晒所有可能性就出嚟就得啦。好啦，首先第一個有23啦。好啦，男仔仲有冇其他？仲有啲咩可以砌到出嚟啊？ 27咯。仲有咩？仲有啲咩砌到出嚟？又唔會一樣嘅，但兩位數嚟嘅。仲有啲咩砌到出嚟？即係用呢3個數字求其砌個兩位數出嚟，但唔可以重複嘅，即係唔可以33，唔可以22，唔可以37。係啦，37咁樣啦，又或者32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數晒出嚟，咁你會數到6個㗎啦。係啦，又或者你想有系統啲咧，就畫個表出嚟，237，咁但因為唔可以重複，所以呢度交叉，咁呢度就23、27、32、37、32、33，係啦，咁樣，係啦，咁所以個分母嗰度進行分母係幾多？有幾多可能性啊？加埋總共6個。係啦，6個。分子就要擺有幾多個係 prime number 啦。好啦，有幾多 prime number？ 4個啊？有幾多個？你唔好理佢啊！你自己數啊！你知唔知咩質數啊？知道咩質數㗎嘛？
好似唔記得咗。啊，多啦，你係咪識啊？呢個呢個睇咗先。咁你數咗幾多啊？係啊，3個嘅啫。呢個係啊，1、2、27咧3乘9都係27。唉，死我以為質數係單數。係啦，唔係單數啊，質數啊。乘埋嗰係要質數。係啦，就係得一同自己乘埋先可以係。係啦，就係咁樣數啫。係咯，咁樣先啱㗎，因為你唔可以直接即係。好，到下邊。而家咧喺個袋裏面有 M 個黑色波 ，M 加4個白色波。好啦，如果佢話抽到黑色波嘅可能性係2 over 5，就叫佢揾翻 M 出嚟。好啦，好啦，轉啦。如果唔好理呢個數字啊，就係用 M 同埋 M 加4呢啲去計啦。抽到黑色波嘅可能性係乜嘢 over 乜嘢？M over M 加 M 加4。係啦，啱啦，非常之好。咁依嚿咁嘅嘢就係抽到黑色波嘅可能性啊嘛，所以就等於翻佢俾你嘅數字啦。係啦，咁即係呢個只係普通點解計。 M 加 M 加4？總共有幾多個波嘛？哦。係啦，咁所以將佢哋加埋，咁所以呢度就變咗 M 加4都係2 over 5，咁就交叉乘，所以 M 就都係8啦。呢啲普通列式去計算啫。好，繼續。佢而家就話有2個一樣嘅一樽，好啦，之後就話一個樽咧就裝咗2個綠色波，一個紅色波，另外一個樽咧就裝咗2個紅色波。好啦，之後就話啦，求其抽一個樽出嚟，再喺個樽裏面抽一個波出嚟，咁就問你抽到紅色波嘅 probability。咁我哋今次咧用個樹圖去畫。好啦，首先咧要抽個咩樽先？好啦，嗱，我假設呢個叫 A 樽，呢個叫 B 樽啦，好嘛？係啦，咁所以第一次就抽 A 同 B。咁因為咧，佢話依兩個咧係 identical， 即係完全係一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 probability 就當做1 over 2同1 over 2啦，即係好公平嘅，大家都抽到1 over 2。啊，咁之後喺 A 嗰個樽裏面就抽到綠色，只會抽到綠色波同紅色波。咁抽到綠色波嘅可能性咧，就係2 over 3，因為夾埋有3個波，佢有2個綠色波，所以就2 over 3啦。另外就1 over 3。到 B 嗰個袋，咁就一定會抽到紅色波，因為佢成個袋就係得紅色波啫。咁所以個 probability 就係1啦。一定會出現嘅事，個 probability 係1啊。咁所以佢一定抽到紅色就得1。好啦，咁之後而家佢問你嘅 probability 咧，係個波係紅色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要好似啱啱咁啦，好似玩嗰啲貪食蛇咁樣，係啦，咁佢要咁樣行，再去呢度啦，呢個啦，同埋呢個咁樣行落去，係啦，得呢兩個可能性啫，有兩個可能性，跟住再將佢哋加埋佢就得啦。咁所以寫咗呢個先，呢個就係1 over 2，再乘翻1 over 3，順住咁落去，呢個乘呢個。之後再加埋另外一個1 over 2，再乘翻係1，係啦，咁之後就計一計佢，咁之後應該會計到係2 over 3嚟嘅，我有冇計錯呢？係啦，我應該冇計錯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做啫，畫咗個樹圖，篤翻邊兩條邊啲線要，跟住之後就將佢乘埋。有幾多個可能性就將佢哋加晒咁就得啦。好，呢個應該唔係太難啦。再用係咪眼瞓啦？係咪太簡單所以眼瞓啊？嚇？咁點解眼瞓啊？今日好早起身啊？係。我都好早起身喎，咁啱嘅。好啦，好繼續。下面佢話啦，而家有2個1蚊、4個2蚊、3個5毫紙喺個袋裏面，喺個銀包裏面啦。好啦，佢話而家抽2個銀仔出嚟，咁就之後就問你，佢如果夾埋係3蚊嘅可能性。好啦，個內容你咁眼瞓，問下你啦。
今次我哋用樹圖嚟畫個表好啊。係啦，畫個表好啲啱啦。唔係喎，睇下先。第一個畫完先。畫個表。畫個表啊！因為你有夾埋兩個1蚊、4個2蚊、3個5毫紙，即係你夾埋有九個銀仔喎，你要畫9乘9喎。係啦，我哋用樹圖去做好啲。好啦，呢個1蚊、2蚊、3蚊，因為佢係咪3蚊？0.5蚊。好啦，咁因為佢話抽2個銀仔啊嘛，咁所以呢度係第一次抽第一個銀仔。所以佢之後再抽1蚊、2蚊、3、5毫紙，係啦，跟住之後有1蚊、2蚊、5毫紙，邊個啊？你想答邊個啊？點解啊？多謝。下次買個變聲器咯。好啦。咁之後就決定翻佢哋嗰個 probability 啦，好啦。好啦，轉啦。抽1蚊嘅 probability 係幾多？呢度？1 over 3，點解1 over 3？唔係，佢哋而家有幾多銀仔去決定嘅喎？總共有9個銀仔，有幾多係1蚊啊？係啊，2個1蚊。咁其他都係啦，呢度4 over 9，呢度就3 over 9啦。好啦，咁之後其他嗰啲咧就開始變咯喎，因為佢抽咗出嚟，佢唔會擺翻落銀包嗰度啊嘛，所以變啦。啊，譬如佢抽咗第一次1蚊，再抽一次1蚊咧，首先個袋剩翻8個銀仔啦。咁因為啱啱抽咗1蚊，而家就剩翻得1個，所以就1 over 8。咁其他嗰啲就4 over 8、3 over 8。係啦，就係咁樣慢慢去判斷嘅啫。係啦，咁樣咧，使唔使寫晒佢咧？係可以唔使寫晒嘅。係啦，咁我哋點解我哋要寫啲咩咧？我哋就係要寫佢哋計到出嚟夾埋3蚊就得啦，因為題目就係話要3蚊嘛。咁所以我哋數下啦，睇下邊啲係3蚊啊？啊，呢一度啦。跟住依一個啦，一個，跟住仲有就係冇啦，得依2個啫，係啦，因為得2個啫，咁所以我哋唔使寫晒，寫晒就好嘥啦。啊，同埋 probability total value， 啊，咁就計啦，呢度2 over 9再乘4 over 8，就再加另外一個可能性啦。4 over 9再乘呢度，啊，諗下呢度啦，剩翻8個銀仔，就2個1蚊。4 over 9再乘2 over 8，係啦。咁之後就計下數嘅啫，86 over。2 over 9嚟應該嘅都。係咪2 over 9啊？係啦。咁樣所以咧，呢度唔需要寫晒佢，我哋就係寫啲有用嗰啲就得啦。如果寫晒你自己都好亂啦，同埋太嘥時間啦，就係寫啲有用嗰啲。睇翻條題目，要邊啲就寫翻邊啲。得未？有樣 probability 裏邊有樣新嘢啊，就叫 experimental probability。實驗概率，咁實驗概率係咩咧？實驗概率就係真係做個實驗，譬如呢啲佢擲咗幾多次，咁我哋譬如係啦，擲咗幾多次，譬如出現咗幾多次1，佢問你個 probability 出現咗幾多次1，咁啊佢擲咗24次出嚟，個分子又擺24次，就 over 翻佢總共試咗幾多次，咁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嗱，譬如講多次啦，好啦，譬如賤男好無聊，佢擲銀仔，佢擲
嗱，佢話佢有一日好無聊喺條街度，咁啊擲銀仔啦。好啦，咁佢話佢擲咗5次，佢擲咗2次 head， 2次生，係啊，得啦知啦，銀包就係得1000蚊啊嘛，冇銀仔擲啊嘛。好啦，佢話擲咗2次生，2次 head， 3次 tail， 好啦，咁所以如果問你有 probability， 佢擲到個 head 咧，就將佢試出現 head 嘅次數 over 翻佢總共試咗幾多次，咁佢呢度加埋佢哋咧，總共係試咗5次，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戰拿佢做實驗嗰陣擲到 head 嘅可能性啦。咁你會發現咧，呢一個咧同你平時擲到 head 嗰個 probability 唔同嘅，平時你會話1 over 2啊嘛，係啊，擲銀仔即係1係公1係字啊嘛，所以就1 over 2。咁但係如果去到呢度咧，就可能有啲唔同㗎啦。咁呢個就係正常嘅情況。好，下面先。睇 A 拍。而家有條友好無聊咁樣擲咗好多次骰仔，咁啊記低咗啦。好，之後佢問你夾埋擲咗幾多次？好，張牛，佢擲咗幾多次啊？呢份冇係咪過咗？將呢啲數加埋佢哋啊！呢啲全部。係啦，啱啦，24加35加40加28加36加37。好啦，咁樣咧到 B part 啊，佢問你嗰個 probability 擲到係 even number。啊，進啦，分母擺啲咩啊？啱啦，分母擺200。好啦，男仔分子咧？你可以講條式嘅。分子擺係咪真係要擺翻次數？哦，再加35加28，再加37。係啦，加晒所有雙數擲咗出嚟嘅有幾多次？加晒嚟 over 翻總共次數。係1 over 2，係啦，好神奇地同你平時去諗計數嗰陣都係一樣喎。咁點解有啲咁嘅現象咧？係有得解釋㗎。咁如果簡單啲嘅解釋就係咧，如果你擲得越多次數咧，就會越接近我哋平時諗嘅嘢啦。嗱，即係譬如呢一個咧，戰拿擲2次擲3次，即係擲5次咧。嗱，譬如戰拿就係擲5次咧。佢就會計到呢個唔準㗎嘛。但如果戰拿有一日好無聊咁樣，佢話我成日都喺屋企擲銀仔，擲咗10000次咧，咁可能佢個 probability 計出嚟就會接近1 over 2㗎啦。係啦，咁呢啲咧知道下得㗎啦。唔係啊，你買得越多都係0咁樣㗎啦，個 probability 中到6合彩都係0。買晒所有 number，我一產先。好啦，到後面，好啦，咁今次佢好啦，佢話咗有粒色擲咗10000次，係啦，你唔使自己數啦，佢擲咗10000次嘅，好啦就記咗喺下面啦，好啦，咁直接計 probability 啦，好 probability 第一 A part 咧就話係 number 係4，好 number 係4，好Kelly 啊 Kelly，乜嘢 offer 乜嘢？係啦，咁有一樣揀有樣揀啦，咁呢個冇一樣揀㗎啦，咁所以就係咁樣。好，到 B part。好多啦，even number 要雙數，咁所以分子嗰度係咩先？係啦，啱啦，咁 over 翻咧？係啦。咁之後就又係撳下計數機啫。進來你讀中文數啊嘛，你記住寫翻中文喎，入邊嗰度 P 括住一個雙數咁樣咯。跟住之後你咧
你記住寫翻依啲喎，要 P 括住呢個，你唔寫嘅話咧就冇分㗎啦。even number 係嗰個。雙數唔算啫，你有係咪撳到呢個多啦？嚇？咁你撳到啲咩啊？一樣啊！你唔好嚇我啊！呢個男仔撳啊，唔係我撳嘅。470啊嘛，啱啊，係咯。即係男仔撳錯罰佢啊嘛，我驚我罰錯佢啊。好啦 ，Prime number。好啦，內容。分子係咩啊？呢個2嘅，咁你就可以知道3y 加169加163加1。仲有冇啊？嚇？係啦，1唔係質數嚟嘅，係啦，得235係質數喺呢度，235係質數，咁所以咧就1698加1。一唔係質數嚟。係1唔係質數嚟啊，冇誤會咗啊。係啦，我曾經都以為1係質數，跟住之後俾人笑完之後，我就記住咗1唔係質數啦。係啦。因為咁啱有啲事，我將1當咗係質數，跟住俾人笑咯。係啦，好啦，總之快啲內容，快啲撳下，快啲撳下，撳下。117啊。係啦，啱啦。都係嗰句啦，有一樣揀就有揀，冇一樣揀就唔好約，就由佢啦。係啦，你哋可以翻屋企攞粒骰仔賺1萬次，跟住記低佢自己玩下嘅。我會記得咯。咩啊？咩？唔係你擲一次記低一次咁樣啫嘛。好得閒真係。係啊，即係你可能考完試或者試下新年啊嘛。拜年嗰陣冇嘢做點？拜年嗰陣冇嘢做就拎粒骰仔出嚟擲啦，你哋。叫佢一齊記低咯。佢話：你同佢講我擲，你快啲記低啦咁樣。打1萬次幾耐？好啦，講後面。嚇！擲一個，佢今次係擲。你啲提示都唔識點嘅，算法啦。睇下先，佢擲咩啊？哦，擲銀仔啊！今次係，啊呢度打錯，中文打錯啊！硬幣啊！應該硬幣啊！啊，擲銀仔啊，唔係擲骰仔啊！啊，咁佢就話啦，嗱佢分別地好得意啊！佢話擲10次嗰陣出現咗咁樣50次咁樣，佢話根據上面嘅實驗結果就叫你揾翻，睇下先，終於知係做咩啦？佢而家擲咗，即係擲咗出嚟啦，咁佢記得咗啦。佢問你啦，如果佢擲第一次嘗試擲個銀仔，咁會擲到係 head 嘅可能性，個 probability 係幾多？冇所謂啦，依啲其實冇所謂，但依嚿嘢要寫啊，依嚿嘢唔寫。全部要寫 as 㗎 grammar 嗰啲問題。好，唔好理呢個，唔好理。好啦，好掂啦。咁佢話要係 head 啊嘛，咁個 probability 我哋用邊個好啊？呢度。你好白雜。但我啱啱講過啊嘛，如果佢擲得越多，先係越準啫嘛，係咪先？唔係，嗱。呢個係佢嘅一個計出嚟嘅實驗，係啦，咁佢可能佢擺咗喺度俾人參考，咁其他人過嚟試下，再試過，係啦，重新嚟過，重新試過，唔關呢個事啊，呢個係俾你參考，係啦，咁之後佢而家重新有條友再試下，咁所以我哋如果佢擲得越多就越準啊嘛，我哋所以攞最後呢一組嘅 probability 去係啦。咁所以佢如果第一次要擲到係 head 嘅可能性咧，就係521 over 1000啦。
嗱，咁如果有一約揀就約揀，而家冇啊，所以冇得約揀啦。佢話到 B part，佢話第二次嘗試先賺到個 head。好，男仔。佢話第二次嘗試賺到 head 啊嘛，咁即係佢第一次嘗試係賺到啲咩啊？應該？2咯。係啦，啱啦，就賺到另外一個，咁所以即係咧，首先佢第一次係賺到個 tail， 再乘翻去第二次賺到一字，係啦，咁樣嘅。咁我哋代翻啲數字啦，呢個479 over 1000，呢個521 over 1000，係啦，咁之後就撳下。邊個撳咗？邊個咁叻？撳咗？好啦，我自己撳先。24955 over 1，係啊，應該係已經講。係啊，應該係已經講啦。係啊，咁又或者你寫點數都得嘅，你寫小數咁樣0.250咁又 correct to three second figure 咁樣都得，3個有效數字咁樣都得嘅。好啦，好，繼續落去到 C part，佢話 probability head 咧。就喺第3次先擲到出嚟。俊林，佢第3次先擲到 head， 咁即係佢頭2次擲到啲咩啊？第3次先擲到個公出嚟，咁佢頭2次擲到啲咩啊？係啊，頭2次都係字啦。咁即係咧，就好似啱啱咁啦。佢首先係 tail 啦，再乘多次，下一次都係 tail 啦，之後再乘翻最後第3次先係 head， 係啦，咁之後就代翻啲 probability 落去啦。係啦，咁即係將呢個移次咗佢。係啦，咁之後又係撳下計數機，今次唔好寫份數啦，我哋寫點數就算啦。應該係擲到0.120嘅。好啦，再落去第4次啦。多啦，可唔可以直接講到係個即係乜嘢食乜嘢㗎？睇唔睇到個 pattern 係點樣咧？即係數字嚟講係點樣？係啦，啱啦，3次方，係啦，開始睇到啦。係啦，咁因為我懶，所以我唔計啦。到2 part。咁樣嗱，睇到個 pattern 啦，好啦，睇下內容睇唔睇到先，跟住之後內容，跟住乜嘢乘乜嘢啊？應該係。係啦，咁樣落去，係啦，咁所以如果佢就算問到你，好啦，佢咁 F 就係5次方啦，咁所以如果你睇到個 pattern 咧，佢問到你擲到第100次先擲到公係嘅可能性係咩咧？你都識㗎啦，就係將呢個變做99次方乘翻呢個，係啦，咁就做完㗎啦，好嘢。